大家好，今次6日嘅旅程係去遼寧嘅大連。我哋喺深圳坐飛機，大約3個幾鐘頭就到。喺機場就坐地鐵去酒店。喺中山廣場一出就見到好多舊建築物，簡直有種穿越時空嘅感覺。喺呢一刻開始，我對大連已經好有好感。第二朝我哋去咗行早市，呢度係大灣市場，有唔同顏色嘅車厘子，口感亦都有分別。呢個時間肚都係當造，大列巴俄式麵包。跟住我哋去咗東關街，喺呢一區見到嘅都係法式建築物，見證咗大連嘅一段歷史。喺呢度上旅拍的畫着嘅係旗袍。大連保留咗2條電車線，有一條經過呢一度。跟住我哋去咗俄羅斯風情街，有俄式嘅建築物同埋商店。夜晚我哋嘗試去睇熒光海，或者叫做藍眼淚，係水藻發出嚟嘅熒光。當晚我哋睇得唔算好，反而我哋見到久違咗個夜空。第3日我哋去咗食自助海鮮，燕�now海鮮嘅品種可以講得係應有盡有，攞咗返嚟可以蒸或者火鍋，最好就係有人幫你蒸同埋計埋時。呢啲係生醃。熟食嘅品種都唔少㗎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去咗東港廣場嗰度行下。附近係有個碼頭俾你可以去出海，唔係單單睇風景，仲可以餵海鷗。我哋喺度 hea 到日落，跟住就睇音樂噴泉。我哋去埋個西安路夜市逛下。第4日我哋去咗大連嘅另外一個區叫做旅順。第一站我哋去咗旅順潛艇博物館，呢隻係名為旅順口嘅退役潛艇，係我哋國家自行研製嘅，喺1982年落水，喺旅順口服役咗20幾年。我哋仲玩埋個潛艇巡航體驗館。潛艇潛入水底嘅一刻，呢度係旅順火車站，會唔會有啲熟口面啊？情深深雨濛濛喺呢度取過景。跟住係旅順博物館，分為主館同埋副館。除咗喺旅順出土嘅文物之外，鎮館之寶係一對木乃伊。呢個區域叫做太陽溝，保留咗日式同埋俄式嘅建築物。上咗白玉山，遠眺旅順口。呢個出海口嘅闊度只有300米，而呢度係喺旅順軍港公園度拍嘅。旅順軍港係著名嘅軍港，晚清年代李鴻章就喺呢度經營北洋水師。我哋啱啱見到一隻軍艦回港，平復咗我呢幾日有啲沉重嘅心情。離開旅順，我哋去咗星海廣場，佔地176萬平方米，係紀念香港回歸。廣場面向嘅係海，又係好多人餵海鷗。第5日我哋去咗大連商場。如果大家嚟大連玩，強烈建議嚟呢一個商場，食品種類多，熱鬧。呢間嘅包一定要試，餡料對我哋嚟講好特別，又好好食。呢度都有幾間海味店，唔想四圍揾都可以喺度買。係咪都幾韓式呢？唔同人都建議我去大菜市度買海味乾貨。除咗乾貨市場，仲有一個濕貨市場，餐廳係可以來料加工嘅。第6日我哋去咗錦繡早市，非常之地道。行完之後食埋個午餐，我哋就回程啦。最後我一定要再講下大連嘅美食，大過拳頭嘅海膽、海膽蒸蛋、海膽餃子、海膽豆腐，要咗個蔥油鮑魚。先展示下2隻活鮑，黑豬肉燜大連鮑，聖子唔算好大隻，爽得嚟冇渣。高壓煮嘅活海參，出名嘅丹東黃蜆子，鮑魚丸湯。鮑魚係我哋嘅馬鮫魚，燜子係當地嘅小吃。試咗好多東北特色菜，醬骨肉、蝦爬子燴菜心，即係瀨尿蝦。終於試到喺電視成日見嘅疙瘩湯，主要係麵粉加雞蛋。老醋六樣係酸嘅涼菜，除咗青瓜仲有好多海鮮。海味全家福、酸菜肉卷、海腸撈飯、
海腸係一種海鮮，呢間食肆同埋呢間茶品店都建議去試下。喜歡食海鮮嘅朋友一定要去大連啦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